睇咗十几秒 preview 嘅你哋咧，应该都会知道呢一个系一条美食嘅货。相信大家十二月都食咗唔少好嘢啦，咁当然我都唔例外啦。咁就想俾大家睇下我呢个十二月到底食咗啲咩好嘢啦。入咗 U 之后咧，都好中意同班 friend 一齐起美景，咁周围咧仲会坐住唔少公公婆婆噶。So far 咧都系冇其他寿司店可以打低寿司郎嘅地位，食得出寿司系新鲜嘅。咁美食系列咧就一定会有杯面，咁我自己平时就中意食捞面多过汤面，咁呢两款咧都系喺当期买啦，系几唔错嘅。呢个咧个味系有啲似同星点心面，面质比较粗，呢只面咧就系黑椒牛肉味。都知道我劲中意食辣辣肉松包，不过呢款系劲干，同之前嗰款完全唔一样啦。食完面包唔好俾佢停啦，咁经过一间面包铺，见到一个叫摩罗素，圆咕碌个样劲得意，咁就俾一次机会佢啦。佢中间个馅系超级无敌爆炸甜，怀疑食完会有糖尿病。佢其实系有少少同老婆饼有啲似，不过不失嘅士多啤梨泡芙，中间嘅馅系酸酸甜甜，圣诞老人包装加分。我的文记必食就是猪大肠、猪手和酸奶。那眨下眼呢，我们就去了一间可以望到海景的西餐吃晚餐。这个就是他每台都会送的面包篮，里面就有全麦面包、芝士条和芝士饼干。餐厅正式上菜之前呢，每位都会送一个塔，那它的味道是比较特别新奇的，那详细是什么我就不太记得了。哇哇哇哇哇！这个真系不得了，它是八重露的蟹肉，吃落每一啖都是味觉的冲击，大大的满足。跟住这个呢就是龙虾浓汤，它吃落同嗰个合味道嗰个龙虾汤杯面其实是有几分相似，不过它是100倍的浓缩版本，是有啲咸，不过是几好饮。本身谂住嗌杯 cocktail 饮个开心，点知系咪个调酒师太重手，杯嘢都几重酒味。塊豬排是超级厚身，不过你吃落咧，其实是不会干和不会韧的。有没有观众同我一样都是挺喜欢吃黑松露海鲜饭，超级无敌好吃。咁呢间餐厅嘢食质素和环境都不错，不过略嫌有啲太贵。偷偷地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最喜欢自助餐的 session 就是早餐。相信不用我讲，大家都应该估到，就是因为有很多不同种类的面包和糕点啦。不过呢间的款式就比较少，同埋普遍款式都不是特别好吃。我觉得这个 area 最好吃的就是香蕉蛋糕。这里就是每个自助餐都一定会有，就是厨师即场煎蛋。除此之外还有师傅即场煮面和点心。这个时候恨不得将碗里面的花生全部都夹走了。这个就是我第一盘捞的嘢食，你看全部都是包，我想不喜欢吃包的应该很想打死我。深夜时分又怎可以少得宵夜啊？不过个茄子我觉得烧得未够耐，串烧方面挺好吃。冇错，啱啱食咗咁多热气嘅嘢，我哋而家食翻啲海鲜。嗱，海鲜又高蛋白质又低热量，食多啲都唔紧要啊。食紧呢个咧就系黄金炒蟹，佢系超级无敌咸啊，怀疑佢将所有嘅盐落晒落去咯。本身我仲以为佢系打边炉食开嗰啲肥牛，咁呢款牛食落咧就会相对地比较韧啦。大家快啲望下呢只虾嘅膏，多到系真系有啲夸张。唔好讲咁多，得一啖食晒两只佢先。咁多嘢食当中，我嘅推介就系鲜虾滑、墨鱼滑同埋云吞。冇错，本住食海鲜系唔会肥嘅原则下，我哋又嗌嘢食啦。我哋食嘅系蛋白质，唔系脂肪。千言万语都形容唔到我呢一刻嘅心情啊，系非常之正。
最後我哋就錄咗啲菜同埋未錄完嘅海鮮。之後我想講裏面嘅粟米係超級無敵甜。自稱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嘅我咧，又入咗廚房搞搞陣啦。大家未見識過我廚藝嘅話咧，歡迎去翻上一條片度睇。咁我而家就做緊木糠布甸。咁佢嘅製作過程都非常之簡單，就係、是、一層餅乾碎，一層淡忌廉咁樣吸上去就 OK 噶啦。最後剩翻少少餅乾碎，記得係少少啊！餅乾碎咁就大功告成。咁當然啦，無端端嘅我梗係唔會整甜品啦，因為我哋約咗班莊兒一齊去野餐。聖誕節啲咁開心嘅日子，我哋梗係要食甜品賀一賀佢啦。咁開心嘅甜品環節，我哋唔好俾佢停。咁呢個咧就係四百次裝裝冰，個名真係有啲料到啊！一次滿足你三個願望嘅冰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個就係有歐華甜脆脆同埋歐華甜雪糕。翻到屋企我咧都不忘繼續食啊！咁呢個就係媽咪整嘅海鮮炒烏冬，再加河粉。哦，夾咗一粒我中意食嘅帶子。呢兜面雖然睇落平平無奇，不過包含住我媽咪對我嘅愛，所以我係會俾100分佢嘅。食得多出邊嘅餸咧，食翻啲家常菜都不錯。相信十二月咧，南北面大家都會有唔少嘅家庭聚會。咁今次咧就去咗一間茶樓度食晚餐。咁呢啲菜式都係好羅木，平時酒樓會見到嘅款式。咁我就唔一一介紹，大家就睇下啦。有菜有魚有肉，係啦，咩都有啲咁樣。隆重介紹呢個就係芋頭西米露同埋紅豆沙。俾啲掌声，俾啲欢呼声，冇错啦，就系12月31日，我哋终于落妆啦。之后呢一堆餸咧，全部都系我哋啲下妆煮俾我哋食嘅。虽然咧有啲嘅卖相咧，就真系唔系咁讨好，不过咧就胜在有心意。希望嚟紧呢一年，你哋可以生生性性啦。之后顺带一提，我正下竟然包咗啲有朱古力嘅饺子俾我食。快乐嘅时光总系过得特别快，咁呢条片就差唔多完啦。希望大家新一年可以身体健康。如果大家喜歡這條片的話，就記得要 like、comment 和 share 給身邊的朋友仔啦。如無意外，這個會是2021年最後一條片，我們下年見，新年快樂。